喂，早晨啊！早晨啊！點解又跑山嘅？繼續唔想踩斜，踩車，恐懼啊！而家恐懼啊！點算啊？我都係冇辦法跑多一排啦。係啊，喂，今日去嗰個地方個名好特別嘅喎。嗰個叫做彎曲山啊。即係我新手咧，覺得呢個名係幾有趣嘅。其實係咪有另一個名嘅咧？叫做都係彎曲山。真名嚟㗎？真係叫彎曲山喎，唔係講笑啦。係啊，今日就係呢個地方，第一次去，睇下點樣樣。好啊，體驗下。OK，齊人啦。好，我哋去到梅子林。大製作，我唔敢講住。好啦，NG。係。有一課係啊，終於齊人啦。好，上去嚟睇下點啦。2025年3月9日，天色時晴時陰，濕度高，溫度比早一兩星期溫暖咗唔少。春天已經悄然嚟臨。今日我輕裝出門，感覺輕鬆自在。今日 DC、VP 同我3個人由馬鞍山梅子林出發，上次負重挑戰嘅記憶還在。今次腳步嚟得輕鬆，由梅子林到茅坪呢一段路已經走過好幾次啦。再遇熟悉嘅山林同埋石路，感到親切。原本感覺到崎嶇嘅路，已經變得善良起嚟啦。先賣個關子，今次呢一條片嘅中後段會多咗一個主角，佢係一隻叫阿炮嘅狗女。點解會遇到佢呢？就留返一陣間先至講。但其實佢係一隻走失咗嘅狗嚟嘅。而我哋都係返到屋企先至透過 Facebook 嘅 post 先至知道呢一件事。阿炮已經走失咗3日㗎喇。原本佢係喺西貢張上一間叫做許林士多嘅鋪頭養嘅。順帶一提，由張上去彎曲山需要大約12公里嘅路程，550幾米嘅爬升高度，真係唔係一段短嘅距離嚟㗎。當我睇到呢一個 post 嗰一刻，我深深吸咗一大啖氣。不過好彩嘅係，原來當日嘅下晝1點左右，阿炮已經安全返到佢熟悉嘅屋企啦。經過山林、溪澗、小橋，越過昂坪草原，再走上一段急斜，終於嚟到彎曲山啦。呢度大風得好緊要，強風吹過，猶如直接穿過身體，跑起上嚟都要側身去抵抗住風嘅威力。呢度嘅高度大約550米，左邊係馬鞍山，右邊係西貢，而後邊就係大金鐘啦。我哋停一停，影下相，享受下呢一度嘅美景。就喺呢一個時候，一段奇遇就開始發生啦。
首先有個外籍人士，佢都係跑山嘅。我哋寒暄幾句之後，佢就拂袖而去啦，身影亦都好快咁消失。我哋就喺呢一度繼續影多幾張相。當我哋準備離開之際，阿炮就喺後面悄然出現，佢靜靜咁樣窺探住我哋，步履輕盈。而我哋跑嚟跑去拍攝嘅時候，佢亦都跟住我哋跑嚟跑去。我哋環顧住四周，附近並冇其他人嘅喎。而頭先嗰位外籍人士早就已經跑完咗啦。呢一隻狗會唔會係佢嘅呢？我哋向住頭先嗰位外籍跑友嘅方向走，小狗就隨住我哋而行，令我哋更確信兩者係有關係嘅。所以我哋決定追上去，就因為講下講下都講咗幾分鐘嘅距離，所以我哋就要用一個比較快嘅速度追上去啦。而一路上，我哋都向迎面而嚟嘅行山人士確認一下前面係咪有位年紀相若嘅外籍男士，以確定我哋走嘅方向正確。而阿炮亦都緊貼住我哋，穿過山林石路啦。開始落山路段，阿炮似乎覺得我哋有啲慢喎，超前咗我哋，以平均6分半鐘嘅 pacing一直向下衝。而落到大約一半左右，佢嘅步伐變得更加自信。唔通佢已經聞到主人熟悉嘅氣味？不過阿炮似乎都有啲攰同埋口渴啦。佢見到地下有水凼，都低頭舐咗2啖。可惜我哋冇水兜啊！如果唔係，都可以分啲乾淨水俾佢嘅。突然佢喺一個通向水浪窩嘅出口，一支箭咁樣衝咗出去，選擇咗自己嘅方向。而我哋唯有相信佢知道自己走嘅路係啱啦，所以我哋唯有向返住我哋要去嘅西貢市中心方向而行啦。最後知道阿炮安全返到屋企，我哋都鬆咗一口氣啦。唉，又返嚟城市啦。嚟下，幾硬？係啊，城市路啊。好唔正。係啊，我哋跑咗一半咧，就係跟住佢Pizza 帶住阿 Run 6分幾鐘嘅速度落山，好攰。而家食早餐係咪啊？早餐。好，早餐。開箱新咖啡。新咖啡，激死機票。幾多 K 啊？幾多 K 啊十零 K 啦。可以10零 K 慶祝。阿生，我開唔到，我離開。會收音好，乾杯。呢站，爸爸返到嚟啦。今日到呢度啦，拜拜。